節嘅咁多位小朋友啊，咁我唔認識你哋嘅喎，可唔可以介紹一下自己啊？我叫鄭嘉怡，我今年6歲，我讀緊1年班。到你啦！你叫咩名啊？有玉星。你成句嚟啊！我叫叫玉星，今年6歲。1年級、2年級，讀緊1年級。我叫黃瑞晴，我今年7歲，讀緊2年級。好啦。咁我哋認識下對方先啦，我哋認識下對方中意食啲咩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中意食士多啤梨同埋蘋果，因為佢哋好甜。哦，係蘋果係士多啤梨係點嘅樣啊？士多啤梨。士多啤梨你食㗎？紅色。係唔細㗎？細。你上面有好多。成個嚟啦，上面有好多。上面有好多啦。OK，你成日幫我問下佢，你中意？你中意食橙同埋芒果同埋西瓜？點解？因為好甜。好嘢！芒果係點㗎？咩色㗎？黃。成個嚟啦，芒果係。應該係黃色。裏邊。有汁。你中意食乜？我中意食士多啤梨、公仔甜、藍莓乾果度、奇異果度、酒丸、烏冬。咁你最中意食係咩啊？士多啤梨，我最中意食士多啤梨，因為佢哋好甜。士多啤梨點㗎？3個形嘅，有一點點嘅，得好香。蘋果都好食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完水果啦喎，喂，坐啦。我哋而家咧成日講下動物啦喎，咁你有冇啲咩動物好中意㗎？我中意狗、貓同埋鶴、鸚鵡同埋貓頭鷹同鷹，仲有孔雀。點解你中意孔雀㗎？因為佢哋靚同得意。到你啦！你中意？你中意咩動物啊？貓同埋狗。因為咩話？因為好可愛。佢哋身上面有啲咩㗎？毛毛。摸落去點㗎？好滑定好鞋雜雜？摸落去。好滑。中意兔仔。因為佢哋好滑。兔仔係點㗎？有2隻好長嘅耳仔，佢哋身上